翻島外呢邊嘅一個珠海喎，啲景色咧相當之靚。係喺我背後就係一個日月貝啦，珠海嘅一個地標。咁今次咧同樣同翻我呢邊 Leo 一齊同大家分享呢個視頻嘅。我話大家好，係啦，咁嘅景色相當之靚，係咪？呢邊係啦，大家睇翻啦，有呢邊可以睇下落啦，睇翻呢邊成個海景沙灘，全部都俾晒你。冇錯冇錯。咁我喺身後呢邊咧就係講我哋珠海嘅日月貝啦。咁呢個即係我哋珠海嘅地標啊。同樣係望到我哋呢個廣州大橋啊。冇錯。呢個就係廣州大橋啦。冇錯。咁呢度咧當然就係咩位置啊？我而家喺珠海嘅海天呢個公園嚟嘅。海天公園。咁海天公園呢邊咧，聽講呢邊有沙灘啦，仲有我哋嘅呢個可以露營嘅。係冇錯。聽講風紀平時壓力大都中意呢邊，係冇錯。飲翻2杯呢啲 coffee。係，我之前成日放假都好中意揸車過呢邊飲翻杯咖啡嘅。係相當之寫意呢邊。係。咁我睇到啦，咁兩邊都有 coffee， 咁究竟揀邊間咧？係啦，咁呢邊兩邊咖啡店有咩唔同咧？有一間係叫一線嚟嘅，另外一間叫 station 嚟嘅。喺我右手邊咧叫一線咧就係睇翻嘅景會唔同嘅，佢係放翻我哋嘅一個小朋友玩嘅帆船啦。係啦，咁左手邊呢個 station 咧就可以睇翻呢個地標嘅。冇錯。係啦，仲可以睇翻成個日落啦。係。咁呢邊嘅消費究竟點啊？消費都唔貴㗎，佢呢邊飲杯咖啡都係20零蚊，甚至乎 station 咧佢唔單止飲咖啡，仲可以食西餐。仲可以食西餐。甚至乎你晚上仲可以飲翻啲小酒都可以。同朋友聚會相當之唔錯。咁樣。冇錯。哇！如果係同啲 friend 過嚟約埋過嚟珠海呢邊玩，但係呢邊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。係。因為呢邊咧講真就係俾翻少少停車費啦。冇錯。就幾十蚊就可以享受到我哋呢邊嘅海景啦，沙灘景啦。嗱，喺呢邊我啱先我都見到好多人喺呢邊玩緊帆船。係冇錯，係啦。呢邊嘅景色，因為今日可能會有少少凍凍地啦。係啊。但我覺得嚟到呢啲海灘嘅位置咧，都係非常之解壓嘅。冇錯，相當之唔錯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啊，去到我哋呢個 coffee 呢邊，同大家去分享究竟呢個味道點樣先。好啦，咁我哋 let's go 走。OK， 咁呢個我哋已經到咗呢邊嘅 station 啦喎，我哋準備入去試一試佢啲咖啡。好啊，咁佢呢間店叫咩名啊 ？Station。好啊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大門嘅位置啦。冇錯。咁我哋依家let's go試下先。好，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 coffee 嘅呢個室內呢度啦。冇錯。咁我哋啱啱點咗2杯冰美式。價錢點樣啊？好划算，20零蚊杯，我哋就可以喺度享受成個晏晝嘅呢個時光，聽住呢邊嘅音樂。因為今日係聖誕節啊。係，祝大家聖誕節快樂。好啊，祝屏幕前嘅朋友們，聖誕節快樂。係，冇錯。祝大家工作都順利啦。係，冇錯，身體健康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啱就點咗2杯，好似係48蚊啊。係，冇錯，即係平均一個24蚊咯。冇錯。係啊，呢個價錢，佢係一個手打嘅。冇錯。咁我哋再俾大家去睇下呢個景色先。好啊。依家都已經係5點幾啦，咁我哋飲完咗 coffee 啦，冰美式。係啦。嗱，依家咧就5點幾啊，呢個太陽啊，準備要落山嘅時間啦。冇錯。嗱，依家仲係好多人喺度噶啦，喺度散步啊，海灘呢邊。呢個聖誕節啊，其實好多人都過嚟呢邊飲 coffee 咯。冇錯。係。咁我哋跟住咧，再介紹翻呢邊有啲咩玩噶。好啊。係咯，我哋 let's go 去啦。OK， 好。喂，Leo，咁我喺呢邊睇翻，仲有一個好長嘅長廊喎，喺個海上長。而家我都見到有人喺度行緊啦。呢邊咧。好多人喺呢邊行緊。哇！呢邊仲有一個島仔喎，小島係。係望住呢個日月貝啦。咁呢個日月貝都係珠海嘅一個地標性嘅建築物啦。係啊。係啊。佢夜晚光燈係好靚嘅呢個，而且仲好適合晚上過呢邊夜跑。冇錯啦。咁佢呢個長廊嘅旁邊呢邊咧，仲有一個白色嘅沙灘喎。係啊。係。呢個沙灘啊，我見到啱先係有人喺度玩緊嗰個帆艇咯，係咯 ，OK 嘅。咁呢個沙灘嘅旁邊呢邊咧，仲有一個一城 coffee， 係一線 coffee， 係冇錯啦。咁仲有好多啲靚女喺呢度影下相啦，哇！係影翻相都 OK 嘅喎，係啊，好舒服呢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介紹完啦呢度啦，咁我哋再講翻我哋呢個
今期點解會過到嚟呢邊去影呢個視頻分享俾香港嘅朋友咧？OK， 好。係啊。好，呢度咁我哋就呢邊行翻出去呢個公園啦，成個露天公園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露營啦，俾觀眾朋友去睇一睇啦。咁喺呢度露營呢邊咧呢個草坪呢度，咁就可以帶翻啲露營椅過嚟啊。喺呢邊家庭聚餐啊、BBQ 啊都係 OK 嘅，哇，好舒服。冇錯。仲可以聽到呢啲咁樣嘅雀仔嘅聲音喎，仲可以聽到呢啲海聲啊，真係幾唔錯。係，而且仲好安靜喎。你睇下今日又冇咩人。係咯，今日嘅話聖誕節都係冇乜人可能星期六日咧，即係比較多人放假，可能就會多少少人。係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，仲有啲咩玩嘅啦。係啊。OK， 好，冇問題啊。Harry， 咁我哋時間都唔早啦。係，我哋仲要翻去三鄉啦。係啦。咁同大家講翻個位置喺邊度啊？喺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就喺呢邊珠海嘅海天公園啦。海天公園，而且都係挨住成個情侶路過嚟嘅。係啦。好啦。咁我哋就依家去攞車啦。係啦。OK。拎翻車先。係。咁呢個停車場咧就喺海天公園嘅呢邊佢呢個叫做海天驛站啦。係，冇錯。係啦。咁佢有大量嘅停車場，都好方便嘅，而且仲可以充電喎。如果係新能源車嘅話，係咯。咁佢仲可以充電啦。咁呢邊咧仲有便利店啦。如果係中意飲 coffee 又得，或者係買啲水啊去飲啊都 OK 嘅。甚至乎可以買零食，就坐喺公園呢邊係嘛，做下露營都比較方便嘅。係咯。可能近排咧即係天氣比較凍，就冇咁多人過嚟呢個海邊呢邊啦，因為吹近海風，可能會有少少凍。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去攞車先。OK， 好啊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咁依家我哋就嚟到停車場，即係我哋去拎車攞車開車翻去三鄉先。係啦。咁而家喺正前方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充電樁啦。係啊，即係開電車過嚟就喺呢邊充電，好方便啦。冇錯。嗰啲費用都同大家介紹埋啦，係啊。佢呢邊就有嘅。到時就喺度充電啦，補充下電量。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拎車翻去先。OK， 好，出發。就呢邊出發翻去噶咯喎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結束咗啦。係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分享咗我哋珠海呢邊呢個海天驛站，即係呢邊有露營啦，咁呢邊行下啦，仲有可以喺呢邊飲下 coffee 啦。係啦。其實喺我哋就喺三鄉呢邊出發。大概都係3到2分鐘嘅時間啦，其實過嚟都好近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話想去澳門啦，都好近啦。咁呢度咧，去到我哋拱北關口都係10分鐘嘅時間啫。係啊，係啦，即係呢個海天公園咧係一條情侶路嚟嘅。咁佢係連接我哋呢個拱北關口嘅，所以話翻嚟香港又好方便啦。其實喺香港過嚟就直接到我哋嘅呢個港珠澳大橋、港珠澳口岸呢邊。咁咧過到嚟呢邊咧都係20分鐘嘅時間啫，係啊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係啊。咁如果係近排咧，如果係想話了解我哋中山珠海呢邊，想啲飲食食啊，或者係有啲咩玩嘅，都可以喺公屏上邊去留言俾我哋，我哋下期咧會分享更加多呢邊中山珠海呢邊嘅玩嘅。如果係話想喺呢邊買層樓啊，咁我哋同阿 Harry， 咁我哋都已經係做咗成10幾年嘅房地產，所以經驗方面咧，我諗係絕對係充足嘅。同大家去講一講，中山珠海究竟邊個位置買嘅樓性價比高？好，係啊，好啦，咁今期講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